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e Cat 澳洲生活。而家珀斯正值係夏天，所以咧都唔係好適合戶外活動啦。變咗我哋食完飯咧，就成日想揾間甜品或者係雪糕鋪食下甜品嘅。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珀斯其實都幾缺乏呢一類型嘅鋪頭㗎。咁今日好彩咧，我哋又揾到一間嚟試下啦。睇個價錢咧，平就唔平㗎啦，但係即管試下佢好唔好食啦。呢間甜品雪糕店喺夏天嘅下午茶時間都咁少人，咁真係令人有啲擔憂啦。睇下佢個雪糕櫃先啦。原來佢除咗雪糕之外呢，亦都有得喺 menu 上面揀甜品嘅。我哋喺雪糕櫃揀咗2球唔同口味嘅雪糕，然後再點咗一個類似係甜品盒咁嘅嘢。呢個甜品盒望落都算豐富嘅。除咗有窩夫餅之外，亦都有啲類似係甜嘅炸麵粉咁嘅嘢啦，仲有雪糕、士多啤梨同埋朱古力醬添。咁呢個好似雜錦甜品盒咁嘅嘢呢，上面乜都有啲。一拎上嚟嗰下呢，其實我係覺得佢同圖片呢有啲太大分別㗎。但係我仔細睇下呢，圖片上面有嘅嘢呢，佢又一樣不缺喎，所以又好似冇得話佢同圖片不符。咁就而家試下好唔好食啦。呢個甜品理論上係俾人點朱古力醬嚟食㗎，不過我就決定創新少少，攞一塊窩夫餅，然之後每樣嘢都滗一啲上去，睇落好似幾好咁。等我一啖食咗佢先，呢一啖好有層次，亦都唔會太甜，我係幾中意嘅。呢個咁嘅甜品盒呢，食完之後其實我對佢係有少少改觀㗎，因為其實佢個朱古力雪糕呢，好香濃，好好味嘅。如果好似我咁呢，將所有嘢放晒喺塊窩夫餅上面一啖食咗佢呢，其實都幾有滿足感嘅。跟住就再試埋呢2球雪糕啦。我揀嘅呢2球雪糕呢，分別就係 Strawberry Lemonade。咁呢個 Strawberry Lemonade 食落去呢，有啲士多啤梨味，亦都真係有啲檸檬味嘅。但係整體嚟講呢，就酸酸甜甜咁，唔算係有啲咩太大嘅驚喜啦。而我揀嘅第2個雪糕呢，就係一種叫做波心莓嘅雪糕啦。咁波心莓呢，其實唔係一種天然嘅莓類嚟㗎，佢係由幾種唔同嘅莓雜交而成嘅。但係呢個雪糕食落去呢，就真係冇咩特別啦，因為佢淨係得一啲莓味，甜甜地，好似藍莓咁嘅味啦。然之後個雪糕呢，雲呢拿味呢，有少少太出，蓋過咗嗰種莓味嘅。咁我會覺得呢，我哋揀嘅嗰個甜品盒呢，係好食過呢2球雪糕啦。不過喺咁熱嘅日子，食2球雪糕，食完都叫做舒服少少啦。咁今日我哋嚟食呢2個甜品呢，埋單一共係26個幾嘅。如果你問我貴唔貴呢，我會覺得係有少少貴啦。但係如果喺冇乜選擇嘅情況之下，又真係好想食甜品嘅話呢，我覺得都係 OK 嘅。最緊要係食得開心。